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就係10月8號啦，咁就係我嚟到 Calgary 嘅第3日，鋪頭咧裝修未搞掂，所以都唔可以入去擺貨嗰啲啊。咁所以咧我就排咗自己今日 day off 啦，咁就趁今日 day off 就落去 Calgary 嘅 downtown 嗰度行下。咁我嘅目標咧就係想睇幾樣嘢。咁首先咧，我上網就見到咧，佢有一個商場咧 The Core 咧，佢入邊係有一個小溫室，應該同新加坡嗰個差唔多喎。咁雖然我未去過新加坡啦，我又一直好想去新加坡啦。咁但係既然佢有一個同新加坡差唔多嘅嘢嘅話，我就諗住去睇下啦。咁然後跟住又去呢邊嘅 Chinatown 睇下啦。然後咧跟住順便去埋佢呢度好著名嘅和平橋啦，同埋王子島公園嘅。咁呢啲地方咧集中喺 downtown 一個區入邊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基本上就主力就喺嗰個圈度行就得啦。咁但係問題係咧，因為酒店呢一度咧係完全冇公共交通工具嘅，咁我咧一定要行翻去 Crossrail Mill 嗰度咧，先至可以搭巴士落翻去市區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度搭車都係超級貴嘅。Crossrail Mill 搭車落去 Calgary 嗰一程巴士咧係另一間巴士公司啦。咁咧呢一程巴士咧都已經要5個7啦。Calgary 市區度再搭車又要3個幾。咁其實咧就大概9蚊10蚊單程。咁如果來回咧就20蚊咧。我琴日試過 Uber 由酒店去 Chinook 咧30幾蚊。咁所以其實呢度搭車咧都真係幾貴。咁我依家咧就慢慢喺酒店做出發，行去 Crossrail Mill。咁然之後跟住去嗰度等車。好啦，大家咁我已經成功喺 Crossrail Mill 度上咗車落 Calgary 啦。咁佢呢一個咧就係頭先買咗一張單程嘅 pass 啦，就落 Calgary 嘅。咁依家就等開車，咁就大概好似都要20幾分鐘車程先至落到去啊。20 minutes later。咁我依家咧就嚟到 C Train 站，研究下點樣買飛先。Touch to start single customer 單程飛90分鐘內。就拎咗張飛啦。Calgary 咧，我上網睇資料話佢嘅 C Train 咧，其實就係得2條線嘅啫，一條紅色線，一條藍色線，咁就係分別行由北到南啦，同埋由東到西。咁我依家咧要落 downtown 嘅咧，就係搭藍色線咧，無論你係紅色線定藍色線都好咧，就係買呢張車飛。咁然後咧，佢同多倫多一樣咧，90分鐘內無限搭。佢 downtown 有幾個站咧，其實係可以免費搭車，唔使俾錢嘅。咁所以如果咧過咗90分鐘，但係我都仲喺 downtown 嗰個區想 travel 嘅話咧，我只要搭翻幾個站咧就可以唔使錢啦。好啦，大家咁我已經落咗車，咁依家咧已經喺呢一個 The Core 樓下啦。咁但係咧入去商場行之前咧，要先去銀行拎錢，因為咧 Crossrail Mill 附近咧係冇銀行噶。既然我今日嚟呢度downtown跨行5分鐘過去銀行拎一拎錢先，雖然話放假，但都要做公司嘢。Hello 大家，喺我行緊去銀行嘅途中咧，佢後邊呢一度咧有啲小檔攤，然後跟住咧佢話有免費嘅嘢食。咁然後跟住依家咧天氣有啲凍，咁有一碗熱辣辣嘅肉醬麵包，我覺得好開心。銀行就喺後邊，唔知可唔可以一路食嘢一路排銀行咧20 minutes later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已經入到嚟對 Core 啦。咁除咗我頭先講話上嚟對 Core 係睇嗰個溫室花園之外咧，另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 Kyoki 亦都會喺對 Core 呢度開分店啊。咁對 Core 咧冇記錯，佢可能應該係12月先至會開嘅。我想睇嗰個溫室花園咧係喺最頂樓㗎，邊行商場邊上去溫室花園啦。咁另外有一樣嘢咧就係蠢咗，我頭先唔係話我去銀行拎錢㗎嘛。咁因為咧要拎好多銀仔啦，咁所以依家咧我背囊超級重㗎，會拖慢我行街嘅心情，因為咧孭住啲咁重嘅嘢。又唔想行咁耐，咁我已經上到嚟4樓，咁咧就喺呢一個 food court 隔離咧，就係佢呢一個溫室花園啊！我諗呢一個應該係入口。好啦，咁睇完呢一個溫室花園之後咧，咁我就準備出發去下一個地方，就係去睇下 Calgary 嘅 Chinatown 啊。咁我見地圖咧係可以行過去㗎，咁就行過去啦。20 minutes later。Hello 大家，咁見到身後邊咧紅卜卜嘅樓啦，
咁有中國風味咧，就知道我已經行到過嚟唐人街啦。咁其實咧，我睇翻地圖咧，呢一度咧係唐人街嘅側邊嚟嘅。咁點解我會行咗過嚟側邊咧？係因為咧，頭先我本諗住行去中央街嘅時候咧，嗰條路有好多工程，佢封咗成條路，所以我唯有咧被逼就行過嚟側邊呢度咧，先至可以穿翻出去。咁呢度咧後邊呢個咁中國風味嘅嘢叫做嘉誠中華文化中心啊，即管入去睇下有啲咩睇。如果佢係博物館嘅話咧，應該唔使錢啩，我諗佢似係社區會堂多啲喎，佢有好多唔同嘅興趣班。出翻嚟咧呢條街咧，你望翻呢度啲樓咧，其實都真係幾似香港嗰啲咩石硤尾啊、彩虹村嘅嗰種舊樓嗰種感覺。Even 咧係多倫多嘅唐人街啦，佢都有 condos 嘅，但係佢嗰種 condos 咧都唔會真係似翻呢種感覺，佢都係嗰種好西式 condos 嘅嗰種感覺，或者係好多年前起落嗰種好舊式嗰種感覺嚟嘅。可能我未去到中央街啦，喺側邊呢度咧，感覺上係好乾淨，除咗好多樹葉冇人掃之外啦嚇，但係條街係勁乾淨啦，冇 homeless 啦，冇煙味啦，冇草味啦，冇垃圾啦。多倫多嘅唐人街係乾淨好多，舒服好多，你都係感覺到咧，譬如自己一個女仔喺度行街係安全嘅。冇幾耐咧，我已經行翻出嚟中央街，對比翻多倫多嘅唐人街呢條中央街咧，呢條路係勁窄咯。如果有 BB 車喺度經過啊，或者係有人踩 scooter 啊，咁你基本上咧就冇位行噶啦。再前面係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呢一個咧係 Calgary Tower 啊，佢冇 CN Tower 咁高嘅。而且咧，佢好似俾曬幾蚊門票，咁所以咧，我係唔會俾呢個錢㗎。龍城中心啊，係咪每一個地方嘅唐人街個商場都係叫龍城嘅？入到嚟咧，佢第一站咧就係有間日本餐廳，然後跟住佢呢個感覺咧，冇多倫多個龍城咁死場。好啦，咁一個好快嘅 Chinatown 咧就已經行完啦。咁呢個感覺上咧，雖然佢好乾淨，但係其實佢冇多倫多 Chinatown 咁繁忙、咁繁華咯。我會話佢好短啊，成條街都係好短，然之後鋪頭又唔算話好多啦，唔使當作係一個景點特登過嚟咯。我會話，除非你又好想食中國菜，咁你過嚟呢邊就有好多選擇嘅。但係如果你純粹係當係一個景點過嚟咧，我就覺得冇咁嘅必要啦。好靚嘅橋，咁我相信咧，佢就係去呢一個黃之島公園噶啦。啲人就話個公園好靚，即係你一定要過嚟睇，所以就即管過去啦。咁我本身係諗住穿過個公園，然之後去埋嗰條和平橋啊，又係另一個打卡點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唔行呢條橋住啦，我先落咗去下邊穿公園，再行嗰條和平橋。但係其實呢條橋真係超靚咯，我覺得靚過和平橋吧。行到咁上下之後咧，再見到有個橋嘅入口咧，咁沿住呢個入口咧，有一個黃之島公園噶啦。我真係覺得咧，前面條路咧，如果全部都係紅葉，就會好靚。咁咧，我已經行完公園出翻嚟啦。咁出到嚟之後咧，其實咧就已經見到嗰條和平橋，就係身後邊呢度啦。咁但係你話佢靚唔靚咧，就真係見仁見智嘅啫。我覺得佢就唔算話好靚嘅。你哋中意打卡就可以過嚟咯。咁但係過完橋之後嘅嗰個區有啲咩咧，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好啦，大家，咁我經過咗嗰條和平橋之後咧，跟住行咗一段距離啦，跟住嚟到一條咧好特別嘅街。咁呢條街咧，俾我感覺咧好似多倫多 Lansdowne 咁樣嘅。咁點解我會嚟到呢一條街咧？就因為我想食一間拉麵鋪，而呢一間拉麵鋪咧就喺 Flat 上面，好多人話喺 Calgary 就一定要食嘅拉麵鋪嚟。反正我都唔知有咩好食，係咪先？咁有人講就過嚟試啦。呢間感覺上嘅選擇咧就唔算好多嘅啫，即管入去啦。我都行到好攰啦。咁啱啱咧
亦都嗌咗佢哋個 original 嘅豬骨拉麵。咁咧，我見佢本身寫住有蒜油，我以為係普通嗰啲蒜油啦，但係點知嚟到原來係黑蒜油咯。本人咧就唔係咁中意食黑蒜油嘅。咁咧佢碗麵咧其實都好細碗，咁細碗咧都要成16個半，我就覺得好唔抵。咁佢就有叉燒啦，有蛋啦，有蒜啦，有薑絲啦，有葱啦咁樣，都即管試下啦，係咪先？畢竟咁多人推介係咪？咁試咗未撈勻黑蒜油、未污染嘅原味豬骨先。佢味道咧係真係有啲似日本拉麵好食嘅嗰種味，因為佢夠鹹啊！齋喺餐廳度聽咧，佢啲職員咧好似全部都係日本人嚟㗎，佢哋嗰啲英文嘅口音好重啦。咁但係佢哋同事之間溝通咧係講日文嘅。咁依家就試下個麵先。咁個麵咧佢就冇得俾我揀，係粗幼度。咁但網上咧都似係粗麵嚟嘅，但係就唔係曲麵咯。咁個麵咧個彈性係唔錯嘅，但係咧內河就有一種鹼水味。我撈個黑蒜油，再試一試個湯先。佢個黑蒜油咧個味唔會話好重，佢呢一個黑蒜油嘅味道咧算係比較溫和少少嘅。我就試下個叉燒，咁網上咧就冇隻燒過嘅。叉燒有啲肥，我都係中意食翻早兩日嗰間拉麵鋪嗰個叉燒多啲，嗰個瘦叉。咁咧，依家就試埋溏心蛋。咁網上個溏心蛋，佢啲色水都幾夠，應該都係有醃過嘅。佢絕對有醃過㗎，但係咧好似醃得濃味得就有啲鹹，就唔係溏心蛋嗰種甜味。要試嘅都試完啦，咁我就食嘢之後再同大家講啦。1 hour later。好啦，大家望到呢個背景咧，又知道我又翻咗去酒店啦已經。咁講翻頭先餐拉麵啦，咁咧我會覺得個味道咧係比多倫多嘅拉麵鋪好食嘅，起碼咧佢個味道係偏向真係日本味道，係比較重口味一啲嘅嗰種嚟嘅。咁個份量嚟講咧，我就啱啱好嘅，食得晒嘅女仔嚟講。但如果男士嚟講嘅話咧，可能咧就要再加個屉肉先夠食啦。咁餐廳嘅環境方面，可能因為我就太早去啦，咁所以咧未至於話坐到滿晒人，最多都係得3-4台客人嘅啫。咁但係 even 3-4台客人啦，佢哋傾偈上嚟咧，餐廳都唔會話好嘈啊。咁但係問題係咧，佢呢間餐廳嘅位置都係有少少偏僻㗎。咁雖然咧喺佢嘅斜對面咧就有個巴士站啊，但係我觀察咗好耐啦，嗰個巴士站嘅巴士咧都係好疏好先至會有一班車㗎。咁所以咧都係建議大家有車嚟先至好去食啦，唔好盲中中冇車然之後行過去，因為嗰邊附近咧係真係冇嘢行㗎。聽日見啦，拜拜。